我哋係係星組。嗱咁夜媽媽咧，肚餓先係想飲啖酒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係都食個麵嘅喎。冇錯。佢係啤酒肚嘅。咁我哋咧覺得夜晚咧人又懶，咁咪有冇計啦，兩嘢溝埋一齊做。咁我哋整成咩啊？啤酒杯麵，好好食啊！試下就知啦，Let's go！嗱，抽到掘頭嗰支咧，就要食我哋精心炮製俾佢嘅啤酒杯麵。哇！尖頭，尖頭，尖頭，講真，咁試多次啊！黐線嘅。好啦，我哋已經買齊晒材料啦。第一個咧就係杯麵，第二個咧就係即刻就嚟咯喎，打着個火先。阿蔡師傅，阿蔡師傅，係，你識唔識啊？倒咗啤酒落去先開火好唔好啊？係呢啲燒一燒鑊個煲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炒餸咩，蔡師傅？燒鑊個煲，我燒鑊你啊！打鑊過嚟。我哋開始倒啤酒咯喎。咁咧基本上咧啤酒咧我哋落半罐就已經夠噶啦。好，好啦，再嚟咯喎，就係我哋嘅重點啦，重點食材 ，OK。阿 Chris 可唔可以俾把刀我啊？你喺廚房叫出邊嗰嘢俾我。唔該我啊，唔該我啊。火滾啊！啊，識火啦！好，熄一熄火先。好啦，但係我哋嘅材料係未整煲晒嘅。好，我哋開始啦。嚟啊！焗佢3分鐘。正常樣嘅都。放過佢啊！放過佢啊！你衰，加油！吞落去，唔好俾啲小麥味攻上嚟，即刻吞。鬼咗你懶咩？唔係乜都可以煮，大家又唔乜都飲，唔啱食。佢係濕濕。哇！我而家啲酒精快啲上來，到訂啦佢。可唔可以放棄啊？仲懶唔懶？唔懶啊唔懶。係咪依家杯麵咩咗？啤酒，每個一齊試邊啲啊？阿姐。唔係佢咧係嗰個味道咧，即係你第一啖食落口咧，你依然係覺得佢係咖喱味嘅。咁但係咧嗰個小麥嘅味道咧，就隨後就攻上嚟咧，係好得人驚嘅。你自己嘔出，咁唔可以核突嘅咩？唔通靚啊？